漁龍山天禧新推出一間190方嘅單位啦，而且呢個裝修品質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依家咧就喺佢嘅一個客廳嘅位置，我哋可以出嚟陽台睇下南向一個陽台嘅景觀先。呢邊南向陽台望出一個景咧，就係小區嘅一個園林啦、泳池啦，都俾你望晒啦。咁遠處咧係可以望到山景嘅，因為我哋呢個樓層咧係屬於26樓哦，都係屬於一個比較靚嘅一個高樓層啦。咁可以見到業主裝修咧係非常之抌本嘅。咁客廳啦，佢係裝咗一個風管機冷氣俾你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，我哋從門口嗰邊睇起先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啦，佢係整咗一排嘅一個收納櫃俾你使用哦。隔離呢一間咧就係一個套房使用哦，佢係做到咗3間套房嘅，而且有4個洗手間。咁呢個客房咧，到時可以擺翻1.5米或者1.8米嘅大床都 OK 嘅。呢邊個景觀咧就係望翻小區嘅一個園林嘅一個景觀，同埋咧每間房可以見到啦，業主有訂製一個咁靚嘅到頂嘅衣櫃俾你。咁每間客房嘅話都有贈送空調嘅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，咁目前業主係擺咗啲比較細嘅6人體嘅餐台喺度，而且咧有整一排嘅一個收納櫃俾你，空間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因為佢190方咧只係做到咗3個房，廚房啦佢係整咗個 L 型嘅廚房哦。廚房呢邊嘅話就係北向嘅一個陽台啦，因為呢個戶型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呢邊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金色果嶺嘅一個園林景啦，同埋少少別墅景都睇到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佢整咗一個洗手台喺度啦，隔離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哦。空間嘅話就唔係好大。咁我哋有個贈送空間咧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佢係間咗少少出嚟啊。呢個空間大概只有幾個方，間咗啲位置出嚟咧係擺咗一個空調外機嘅哦。咁呢個空間我哋咧就睇完啦，我哋繼續入房間入邊睇下。呢就係我哋2間客房啦。第一間咧呢一間客房咧係比較大嘅哦，佢係可以作為一個父母房使用，大概咧都有成20個平方嘅。呢邊個景咧就係望出邊嘅一個景觀，加埋咧我哋呢個櫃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同埋咧我哋嗰個洗手間都唔細嘅，乾濕分離3件套咧，通通安排到位俾你哦，即係到時你買張床就可以住入嚟啦。最後咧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。咁主人房話一入嚟就可以見到啦，2排嘅一個衣帽間，入邊個洗手間真係非常之大，因為業主啦係整咗一個比較大嘅浴缸，入邊仲有個淋浴區嘅。呢個洗手間嘅空間差唔多都有成8個平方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主人房擺床個位置啦，擺翻1.8米或者2米大床都冇問題嘅，同埋背景牆呢啲都安排到位。呢邊咧都係望翻天禧嘅一個園林嘅景觀嘅。咁呢個戶型其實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，不過呢一間咧就係睇翻小區嘅，唔係睇高爾夫嘅。加上咧佢嘅裝修嘅話，業主真係抌錢落去裝修嘅，全屋嘅一個冷氣啦，同埋家私啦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只需要自己再添啲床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咁依家業主放嘅價錢咧係190幾萬嘅。如果你都對天禧呢間屋感興趣，想了解漁龍山天禧更多房源咧，就可以聯絡小林啦。咁小林公司咧就喺漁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德源優選房。想揾漁龍山更多房源，記得聯絡我。